塊面同個身就做足防曬，但係曬得最勁嗰位就由得佢光煎。30秒話你知，衰老其實係由頭皮開始。頭皮嘅老化速度係你塊面嘅足足6倍。好多人甩頭髮，頭頂扁塌出油，其中一個兇手就係紫外線。陽光直射會令頭皮嘅膠原蛋白極速流失。醫學界有個講法，頭皮每鬆弛1寸，視覺年齡即刻老5.7歲。頭皮一鬆，你塊面嘅皮膚都會跟住下垂，而且紫外線會直接燒傷你嘅毛囊，搞到頭皮瘋狂出油，堵塞毛孔。以為有頭髮遮住就安全，錯晒啦！頭髮嘅紫外線防護係數只有5到17，連一件普通嘅 T 恤都不如。長期暴曬仲會令頭皮變薄鬆弛，令你嘅法令紋同埋抬頭紋加深。頭皮更加係皮膚癌嘅常見部位，所以真正高階抗衰老同埋夠髮亮，第一步就係頭皮防曬。水到頭髮濃密嘅氛圍緊女神，用住 UPF 50+嘅防曬帽同埋遮。最重要係揀頭皮專用、質地清爽嘅頭皮防曬，重點噴喺轉位同埋分界嘅位置。如果近排覺得頭髮越嚟越稀薄，個頭頂越嚟越塌，唔好再怪支洗頭水啦，好可能係紫外線令到你頭皮初老嘅警號啊！即刻轉發俾你嗰個身邊出街從來唔做防曬嘅閨蜜，叫佢救下佢嘅頭皮啊！講完防曬，下集我哋講下頭皮保濕。